豪哥，以往都係你帶我哋多啊，食嘢周圍去供嚟供去食啊。咁啊，今次我肥蘇都唔敢話搶你個位，揸下莊啦。咁啊，介紹你食一間土耳其嘅。嗱，我哋今日嚟到咧鰂魚涌海光街嗰度，叫 Tava 嘅土耳其料理啊，相當正嘅喎。冇錯，呢間其實咧都相當出名，不過我真係未嚟過。其實呢間嘢咧喺今年嘅米芝蓮推介裏邊咧，嗰本答案裏邊咧都有介紹呢間嘢收喺裏邊嘅喎。咁呢個係香港咧比較特色嘅菜式之一咯，可以話。咦？咁證明我眼光都唔太差㗎。冇錯啊，呢個。咁啊，今日我哋有啲咩食咧？我見成台咧同埋五顏六色好靚喎。嗱，其實咁嘅，我先介紹啦。因為呢一度咧個老闆咧本身係土耳其人啦，咁啊甚至個廚啊都係土耳其嘅廚師嚟嘅。咁所以佢帶俾我哋咧，其實好多咧係一啲土耳其當地即係真係會出街食嘅一啲嘅料理啦。我哋係咪先試沙律先啊？應該。但係我頭先聽到咧，我哋要飲奶先喎。飲奶先喎，係啊。但係就唔係呢杯乳酪，呢杯係乳酪嚟嘅，土耳其人好中意飲啦，你可以索啖先啦。索啖先。係啊，但係佢哋如果一班朋友3、5知己約埋一起咧，就中意懟2杯喎。但係嗰杯咧就真係唔簡單喎。佢呢個 Raki 叫做，但係又有叫做獅子奶之稱。點解叫獅子奶咧？嗱，我哋知道 Raki 咧嗰個酒精都有45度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聽講咧 Raki 咧，我其實我都未飲過，我都係聽阿老闆講，叫我哋試下。就如果 Raki 撞咗啲水落去咧，就會變成白色嘅。而因為佢有45度嘅關係咧，哇，犀利啦！係啊，嗱已經變咗白色啦。咁咧，因為佢酒精度高啊，飲咗落去。貓仔都變獅子啊！係咪啊？係你試下啦。個獅子入變咩？變貓仔喎！哇！你睇下變獅子乸可能變埋星啊！嗱，佢其實好香啊！佢一衝咗入嚟咧，跟住已經咧嗰陣香味咧已經聞到啦。但雖然佢有45度，但我覺得入口都尚好喎，唔算好辣入口，同埋咧飲咗落去咧個味咧仲啷住喺個口度。有啲咩香味啊？似啲咩？聞下。其實咧，我就覺得咧，佢係有啲咩味咧？我好熟，但係我噏唔出佢。我覺得味道似呢個胃痛嗰時咧飲嗰啲白色嗰啲藥水，都有少少嘅。不過唔係都 OK 㗎，因為佢本身留咗陣味喺個口度，同埋咧老闆講啦，其實土耳其人咧好過癮嘅，佢哋好中意咧，總之3、5知己一圍班朋友咧就 Raki 㗎啦，就同埋通常好多時咧，仲有喺當地嚟講配住啲魚啊，用魚做食材嘅前菜啊嗰啲食物可以去腥啊，諸如此類。個 Raki 個味道都幾重。好重啊！但係幾正喎，但我 OK 喎，我覺得 OK 喎。咁我事不宜遲，不如我哋試下啲前菜啊！咁啊，呢個沙律係土耳其沙律嚟㗎。冇錯，土耳其即係有橄欖啊，有芝士啊，有啲青瓜啊，好多嘢試下先。咁啊，見到啦，色彩咧就非常之豐富啦，好燦爛啊！同埋睇落去好清新。嗱，據老闆講啦，因為呢度都係叫商業區啦，喺中午時間啦，好多 OL 嚟食嘅。咦？咁你應該落嚟撞下。我梗係啦，所以我先識呢度啫嘛。咁啊，所以咧有好多都會點啲沙律嚟到做一個午餐都夠啊，又健康嗱，都好價格都。應該有啲檸檬汁啊，嗰啲香料啊，佢都應該嗰啲係。同埋橄欖油啦，一定有橄欖油啦。真係好清新喎。冇錯。食落去非常之爽神啦。我見到前邊呢個都好前菜標喎。呢個係啊。咁啊，通常咧土耳其人咧夾住食啦，咁又唔同嘅噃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叫咩鷹嘴豆泥啊。係啊。咁啊呢個豆咧佢煮咗之後咧打成豆蓉咧，咁可能加埋啲乳酪啊，加埋啲香料落去啊嘛。咁啊可以當做前菜咁食嘅。可以咁樣食嘅，好簡單。啊。咁我試下中間嗰個啊，中間嗰個咧就其實我頭先係問過師傅啦，呢個係叫做土耳其沙律咁嘅嘢啦。咁樣裏邊咧其實有啲洋葱啊、番茄、青紅椒啊、番茄啊，咁啊落翻啲橄欖油啊、少少啲紅椒粉啊咁樣撈埋一齊，又係橄欖油嗰啲嘢咯。咁啊又係啲清新清腸胃嘢。咁啊佢有嗰種叫法咧，如果原來我問過咧，真正土耳其人咧，原來叫Ms 咧，原來就係中碎晒嘅料啊，即係嗰啲材料咧。咁啊，所以中一幾碎喎。係啦。好重洋葱味啊，其實佢幾香口，同埋有少少刺激咁，又係食起上嚟精神爽利啦，簡單啲講。好咩啊？鷹眼泥啊，鷹眼豆泥，鷹嘴豆泥啊，我聽我噏過，鷹嘴豆泥咧，個味道幾濃㗎。
咁當然啦，會中意個口味比較重少少嘅朋友就啱。係啊，酸酸地。係啊，少少酸。其實呢個鷹嘴豆係比較鹹身啲喎。食呢啲餅啊嘛，呢啲餅咁淡口。冇錯。仲有嗰個係咩喎？茄子加乳酪喎。係啊。呢個亦都係土耳其好常見嘅菜式嚟喎。因為土耳其人差唔多所有菜式都會加乳酪啊，好多有乳酪嘅嘢。茄子係啊。其實啲餅乾乾地咁咧，有呢啲咁嘅好似醬咁嘅嘢包住嚟食咧，就好容易入口。我最怕真係食呢啲餅咧，乾生生咧，真係食起上嚟真係見暈嘅。呢個就都唔會太重口味嘅，都會比較清口啲啦。咁係喎，咁加啲乳酪，清清地，同埋啲茄子係有少少帶甜味、微味，有少少辣味咁樣，食落去又係好開胃咁樣。呢個係椰菜釀飯啊！如果咁簡單啲講就係，嗱佢個椰菜咧。就包住個飯，咁但係原來入邊內有乾坤嘅喎，仲有啲松子仁喺度喎。老闆講咧，呢個菜咧可以凍食，可以熱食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咧就係凍食嘅。凍食佢可能有時佢咩料都唔落，淨係落個。佢就咁飯同埋咧應該係松子，咁但係又好香喎，入邊好香味喎。熱食嘅話，佢哋會落肉添㗎咧。係。咁啊，我食完之後咧，佢有個叫做 after taste，即係嗰個流入嚟個口感好香。嗱，我哋食完呢幾味咧。我覺得好改觀啊！對土耳其菜真係有種好清新嘅感覺。嗱，同埋老闆講到咧，即係我哋都訪問咗佢啦。咁，我哋大家有記憶，原來以前食葡呢，你咪採訪過有一間嘅土耳其嘅另外一間小餐廳。嗱，嗰間係主要做家常菜。咁老闆都有講咧，其實佢而家咧就賣緊做緊嘅菜咧，大部分啦都係咧佢哋甚至土耳其人出街食先會食嘅。係因為我聽講話比較麻煩做嘅菜式方面。咁我哋上次食我喺伊斯坦布咁嗰啲咧，其實就家庭食啦，做嗰啲餃子啊嗰啲咧，就係比較啲簡單啲嘅，係可能千層麵啊嗰啲，係屋企做嘅家常嘢咯。但係呢度咧就多可能有串燒又多啲醃料啊，又多啲中爛嘅嘢啊，好多即係比較多工序嘅嘢。所以咧喺度食咧又係另外一種感覺，好唔同啊。同埋豪哥，不過又有 fusion 嘢喎。咁我又問老闆啦，我嚟到梗係要查緊問題啦。喂，佢話其實都唔係一定所謂嘅傳統，因為佢都有去改變啲口味，適合香港人啊，或者適合大眾化啲。有 pizza 喎，有 kebab pizza 喎。嗱，呢個睇落去都幾得意，呢個望落咧就似意大利嘢啦。咁但係咧睇落去咧，佢就冇芝士冇剩咧。就變成咧就好 original 咁感覺。其實我自己之前試過嘅，不過我梗係俾你試先。嗱，佢呢個即係叫 kebab pizza 咧，其實有好多種味嘅，有唔同嘅料。咁但係咧，大家見啦，係意大利嘅薄色嘅批啦。咁另外就啲料咧就唔會淡肉嘅。但係佢薄薄地咧食落去個感覺咧，有啲似上海嘅葱油餅。但係咧裏邊咧就少少羊肉味同埋番茄味咧，又係冇葱油餅嗰啲咁油膩咧，食落去咧又係好易入口，唔會你又好怕有時有啲美式 pizza 咧，佢上面太多料，又芝士又食，又個餅底又厚咧，食落去真係好辛苦。所以咧，我屋企人咧好中意叫 pizza，但係叫 pizza 嘅時候咧，我就最多切半塊嘅啫。咁啊，可能見到上面啲餡啱食，咁啊試少少餡喎。但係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啲 pizza。咁但係呢個又 OK。呢個 OK 㗎，因為佢本身佢都有落啲譬如番茄啦，但係番茄都係鮮番茄，原來咧佢就整細佢啊，全部就中爛佢，原來落晒落去，咁變咗咧，大家唔會啦，變到搣出嚟可以隨時咁樣食啊。因為好似豪哥話，梗係唔會好 heavy 啦。係啱啱黐咗啲味道喺度咧，你可以食到塊粉皮嘅味道啦，即係一塊粉皮咁咯。但係個粉皮係好香麵粉嚟嘅，然後咧再加埋上面咧有啲羊肉少少係提升，令到你如果咁食塊粉皮垮到死，但係佢啱啱加咗少少香味啊，加咗少少料落咧，就變咗你入口上嚟咧，好過癮。大家唔需要擔心，因為土耳其菜頭先都講過啦，就係話世界三大名菜，因為佢受到東亞洲嗰邊影響，又受到歐洲菜影響，甚至受到地中海嘅菜影響，佢哋啲文化甚至係受到同希臘啊嗰啲都好似，變咗咧，所以佢哋啲菜咧本身嘅香料咧，其實大家唔需要驚訝啊！點解有啲印度香料啊？點解有啲遠東嘅香料啊？咁樣呢個咧就唔係咁重口味啊！呢個我哋睇叫 mix barbecue，即係乜嘢都有啊，包羅萬有嘅即係土耳其嘅肉啊，或者我哋叫串燒啊。但係同埋咧，阿老闆好細心喎，佢係攞咗個咁嘅機，
你睇好似一個打邊爐電磁爐咁喎，呢樣嘢都幾得意啊！原來啊，老闆自己發明嘅 product 嚟喎，咁啊，佢外銷緊其他地方，香港都有得賣。佢原來呢樣嘢咧，愛嚟咧保溫啲碟嘅喎，咁啊啲熱菜咧，為咗咧你由頭食到尾咧，都可以保持 keep warm 咧，佢就諗咗呢個機器出嚟啊！咁咧擺上去咧就保持大概80至90度到啦。咁啊就晾咗上去咧，佢呢個嘢係充電嘅喎，充滿咗之後咧，大概可以用到個半鐘頭啦。咁你啱啱食完碟餸個半鐘頭都差唔多㗎啦。大家咧喺食土耳其嘢咧，好多時咧都聽嘅劇巴咁樣，但係原來咧劇巴呢個字嘅意思係土耳其咧嗱，大家誤會晒啦，唔係所有嘅肉類，即係唔係只係得一種叫劇巴嘅啫。原來土耳其菜咧劇巴主要就係話肉類，但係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做法啦，唔同嘅配合咧，個名都唔同嘅。咁我先咧，呢個咧就係雞佢話通常咧好少純雞肉嘅喺土耳其，咁佢哋通常咧都會用啲雞肉，然後 mix 其他肉一齊整嘅。咁我哋試下呢個先啦。咁啊，大家唔需要擔心，我入口咧真係覺得相當清嘅。同埋老闆教咧就係話咧，因為其實佢哋咧喺土耳其咧係好少會一啱啱醬咁樣啊，但係咧佢就話，因為咧佢哋喺土耳其做嘅時候咧，通常咧就會落晒啲味落去嘅。咁但係咧佢話，因為始終而家係餐館啦，咁你哋要整就驚啲口味，大家要自己調啦。咁變咗同埋驚因為用喺廚房咧嗰條鐵通喺度整咧，或者各方面咧就比較乾啲，咁所以咧就可以自己咧只能加醬汁嘅。呢個都係應該有啲芝士喺度啊，紋有。我應該係咪有啲紅椒咁嘅嘢？有啲芝士喎。係啊，啲紅椒辣辣地啊，都相當正。大家買醬汁啊，一流啊。冇錯。因為我哋專登試咧就冇味咁試咧，哇加埋醬汁，哇呢個辣辣地都幾過癮。係呢個唔係好辣喎，少少啦，少少大頭。係呢幾個汁。值得試下喎。係啊，啲醬汁啊，一定要試。係，可以令到啲肉咧更加即刻出晒嚟啊！啲味即刻咧一點醬汁咧，直情係出晒嚟啊！同埋我真係幾中意做啲嘢咧，其實啲味道好清晰，唔會因為用太多嘅香料嘅關係咧，令到咧啲原本嘅味道遮蓋晒。咁啊，試完雞啊，如果你試緊嗰個係羊啊，烤羊。咁啊，烤羊亦都係土耳其菜一樣好重要嘅嘢嚟嘅。啲醬真係幾啱配呢個燒烤喎。佢又唔會好濃味，但係咧又令到咧始終燒出嚟肉咧會比較乾啦。我食落去真係滑啲，唔會令到啲肉好鞋。哇，都幾好喎！係啊，其實真係其實都好啱而家每樣燒烤嘅味道，夾起上嚟個感覺好出色。佢呢個羊咧完全唔會騷㗎。我成日都會擔心有啲朋友都會驚呢啲烤羊會唔會有少？一身騷。係啦，一身騷啦，冇問題，完全冇問題。食起上嚟，我感覺我坐喺肥蘇隔離，肥蘇可能都騷過啲肉。冇錯。真係試埋呢個羊肉嘅免治餅啦。呢個 mix 嘅即係雜感嘅 barbecue 咧，佢下邊咧呢啲就係劇巴啦，佢哋叫呢啲就係劇巴，所以其實鋪喺下邊。我都覺得應該有啲味都會落咗去。同埋佢啲醃肉真係唔會醃到好 over。係啊，好似呢個餅咁啦，佢鹹得嚟咧，其實好似真係有啲飯喺度，你可以送下飯。其實係嗰啲味道係恰到好處，好開胃嘅。但我真係老實講，我自己嚟咗咧都試過幾樣嘢，但係咧我試埋啲 barbecue 啊，試埋啲沙律之後，對土耳其菜更加另眼相看無果。冇錯啊，其實之前試過啲好似我伊斯蘭堡咁啊，嗰啲咧就好家庭式啊，就冇咁 fine 嗰種感覺。但係就其實幾 warm 嘅。但係呢種菜咧又唔同嘅，呢個真係似上餐廳食嘅菜啦。嗰啲調味上邊啦，同埋做法上邊咧都會。感覺上邊係仔細啲嘅咯，同埋呢度啦，大家要睇下有 open kitchen 嘅咁啊，所以其實嚟到除咗仲有我哋而家拍嘢就刪咗音樂啫，呢度咧係有啲傳統嘅土耳其音樂好正㗎。冇錯，頭先我哋喺度傾偈咁其實呢個了解下呢個餐廳嘅情況嘅時候咧，有啲音樂襯下大家，其實幾好氣氛，好有 mood㗎。同埋咧，大家知啊，土耳其人咧其實係
好即係叫咩？好有一種熱血嘅，即係嗰種人咧好熱情嘅，所以嚟到咧你唔需要擔心係同老闆傾偈啊，同阿柱傾偈咧，佢哋又中意足球啊，嗰個所知，同佢哋傾波傾咗好耐上次。哦，所以就真係熟晒啦而家。係啊，咁啊真係事不宜遲咧，繼續真係要 call 啲朋友嚟試試啊！真係試多幾味，介紹啲老友嚟食翻啲好嘢。